Hello，大家好。我係嚟自香港嘅德寶工業科技有限公司嘅 Project Manager，我叫 Harris。咁我非常之高興啦，咁今日可以參加呢個 seminar 啦。咁首先我就好多謝呢個主辦方香港生產力促進局同埋 3D 打印協會。咁我就俾到我哋咁好嘅機會啦，可以嚟到同各位分享我哋嘅公司嘅遠景啊，對 3D 行業嘅呢個發展。咁同時我都十分之榮幸啦。咁畢竟如果喺冇生產力促進局咧，一直喺香港淨係推動呢個 3D 打印發展咧，我哋就冇今次公司嘅兩位創辦人。咁點解咧？咁因為我哋喺好機緣嘅巧合之下咧，我哋就係參加咗由生產力促進局所舉辦嘅 3D 打印課程，咁從而認識到知道由傳統嘅 3D 打印傳統嘅工業點樣轉化為呢個新嘅工業。咁所以咧，接住我就報讀咗呢個3D 打印課程啦。咁所以我哋兩位嘅創辦人其實都喺呢個地方畢業嘅。OK， 咁咧咁之後咧，我哋就報讀咗個課程啦。咁我認識咗好多關於 3D 打印嘅知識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喺畢業後，咁我哋兩個學生咧就膽粗粗就問咗好多相關嘅 3D 打印公司啦，就嘗試過打板啊，嘗試過好多唔同嘅失敗。咁一直都無法可以滿足到我哋嗰個對產品嘅質量嘅要求。咁所以咧，我哋畢業後3個月咧，我哋就喺自己深圳嘅一個電子工場，就自己研發咗自己嘅3D 打印機。咁經過10個多月嘅努力啦，咁我哋就做咗自己嘅3D 打印機出嚟啦。OK， 咁所以藉住今次嘅機會咧，我就想同咁多位來賓咧，就分享一下我哋點樣利用呢個3D 打印技術咧，就去改變咗我哋舊有嘅行業嘅一個發展。OK， 咁接住落嚟咧，就簡單同大家講下我哋嘅經驗啦，嗰啲利益啦。咁我哋 Double H 公司咧，咁其實就係一個本土專門研究同埋開發 3D 打印機嘅科技公司之一。咁我哋嘅目標其實係想將一個物價比較平嘅一個 3D 打印機，係提供俾廣大嘅 3D maker 同埋一啲專業嘅設計人士，咁提供俾佢哋一個最愉快嘅 3D 打印經驗啦。咁其實喺香港呢個市場係有啲可惜嘅，因為好多係有個空間局限性咧，令到好多香港人其實想體驗呢個 3D 打印咧都冇辦法無從入手。咁甚至乎佢哋想買一個 3D 打印機咧，咁可能嗰個價值上都會稍微高昂咗少少。咁所以我哋咧就好想主力就係做一啲比較平嘅 3D 打印機，但質量要求咧係可以打得出嚟，個成品係可以媲美嗰啲大型嘅 FDM 機咯。咁跟住，所以我哋咧就喺香港致力發展呢個打印教育啦，就同埋呢個打印服務啦，想俾更多年輕人去認識呢個 3D 打印嘅。咁我哋公司嘅前身，咁其實1981年嘅時候咧，咁我哋係成立呢個陳氏海船五金製品有限公司嘅。咁之後喺嗰個接住落嚟呢20-30年，咁我哋因為不斷都做一啲電子嘅產品，咁所以到咗2016年，當我哋認識到 3D 打印呢個技術之後咧，我哋創立咗德寶工業科技有限公司。咁主要都係開發 3D 打印機、3D 教學、3D 設計同埋呢個技術研發嘅，就係針對部機嘅。咁但係我哋針對係桌面嗰隻系列嘅咯，就貨係大家可以啲end user 係普通嘅市民，呢個係我哋嘅目標。咁跟住其實喺認識 3D 打印過程之前咧，咁我係喺2013年就睇過呢個騰訊嘅一個科技頻道，佢有講過。其實呢個業內人士咧就覺得 3D 打印機咧就視為1997年係嘅個人電腦同埋1990年嘅瀏覽器一樣，係一個比較嶄新嘅一個科技發展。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依家其實 3D 打印係一個即係對我哋啲 end user 普通市民嚟講咧係一個由青春期進入成長期嘅轉捩點。咁雖然 3D 打印技術佢依家仲未顛覆晒我哋過往嘅傳統行業啦，咁但係前者咧就已經係慢慢佔據緊呢個市場嘅分額㗎啦。咁啲專家就預測，其實喺2020年左右，3D 打印嗰啲產品出嚟咧係可以佔呢個市場50%嘅生產率。咁同雲端計算相比咧，3D 打印喺全球嘅格局有個顛覆性係更為巨大嘅。咁所以我哋燈飾行業亦都相信呢個係一個玄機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提倡咗呢個打印嘅領域。咁但係我哋嘅打印領域係想針對喺普通嘅市民，可以喺自己屋企都可以用到呢啲咁嘅打印技術，打印自己想要嘅 DIY 嘅一個燈具咯。咁OK， 咁大家都知道以前傳統嘅打板流程啦係非常之複雜啊，要經過呢個合同定製啊，跟住到打板啊，到呢個組裝啊、溝通啊各樣嘢嘅。咁未有 3D printing 出嚟之前咧，咁其實大家知個工序可能需時嘅時間係非常之長嘅，咁可能都要到個半月啊，
但 3D 打印出咗嚟之後咧，咁佢個流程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就係經過幾個步驟，由呢個畫圖，然之後就轉化成一個單文檔，單文檔再單個產品出嚟之後啦，咁再而產生一個 3D model 出咗嚟。3D model 出咗嚟之後咧，咁大家喺開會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好簡單、好快捷咁去根據入邊嘅內容，然之後再由電腦再深化畫圖，然之後亦都喺短時間再打翻出嚟咯。咁相對大家睇到個工序係少嘅，咁亦都可以隨時改變個產品嘅大細啊、顏色啊，咁自由度比較高，而且成本係比傳統嘅打磨係低嘅。OK， 咁咧而 3D 打印咧就係唔需要做個模具出嚟嘅，咁可以直接係做個人化嘅改造啦。咁大家以上睇到啲產品咧，咁其實都係傳統嘅鑽塑咧係未必可以一體成型嘅，就好似大家睇到嗰隻穿山甲咁。咁其實呢個穿山甲我哋第一次性打出嚟嘅，入邊任何嘅組裝係唔需要做嘅嚇。咁呢啲係傳統 CNC 入邊你係做唔到，因為你 CNC 只能夠逐件 pass 打完再組裝嚇。咁而且你想改嘅大細咧，所花嘅時間長咗啦。咁呢個咧，甚至乎 color 上你都可以自己 DIY 做多種顏色，做嗰個層次嚇。OK， 咁假設但係依家其實 3D model 咧，我哋大家都知道係上網 download 落嚟，其實都好簡單嘅。咁但係你又 download 落嚟之後，咁但係複製性又非常之容易喎。但係你又想令到個 product 就更加有呢個價值化，市場嘅價值化。咁我哋咧就可能會做咗個 model 嚟出嚟之後，咁你就會加入一啲電子元素喺入邊，就好似我哋而家就 DIY 咗一隻龜呢隻烏龜啦，咁就加入咗一個電子感應器，咁當有人經過嘅時候咧，咁佢就有啲聲出啦。咁而且佢喺嗰個嘅產品嘅顏色上亦都可以進行你自己想嘅顏色都得，就好個性化嘅 product 咯。咁跟住我哋喺燈具入邊都係延續咗呢樣嘢啦，就係一個普通嘅燈罩，一個裝飾品上高，咁就加入咗一個 LED 嘅一個電子產品入去呢個燈入邊，亦都係有一啲另類產品出嚟啦。OK， 咁其實 3D 打印咧對個人用家有咩好處咧？就係可以。其實以前咧，我哋想揾人打個版咧，就一定要經過一個公司嘅報價啦，然之後就一定用佢哋大型嘅機器啦，先可以做到嘅。咁萬一入邊有啲零部件壞咗啦，你想做嘅時候咧，又要再求人喎，咁好麻煩。咁但係有 3D 打印之後咧，你就對個人嘅用家嚟講啦，你就可以喺將嗰個零件就喺幾日內完成，而唔係用幾個月時間去求人去幫你完成。咁你亦都可以咧就定製個性化嘅零件。咁唔會喺增加成本嘅前提下啦，又可以滿足你自己嘅需求。咁無論有幾複雜嘅造型咧，咁其實你都可以做出嚟㗎。咁針對比較傳統嘅製造業嚟講咧，個效率係非常之高嘅，完全係合乎呢個經濟效益啦。咁亦都可以打印高精度嘅一個3D產品，只要你投入嘅時間係比佢打出嚟嘅時間長。OK， 咁對商業又有咩好處咧？咁你可以加快你市場嘅策略，因為你嘅 design 可以俾 share 啲嘢好快俾到你嘅 customer， 俾到你嘅製造商，咁然之後可以進行呢個改善啦，咁完善你最終上嘅產品係速度係快嘅。咁 OK， 因為每個人咧其實都有想有自己獨特嘅 DIY 產品，而 3D 打印咧呢樣嘢就可以俾到你啦。咁好似你個燈，好似我而家做呢隻燈，咁啲客人個顏色點樣配搭咧？其實佢同我哋講，我哋都可以滿足到佢快速咁完成咯。咁而且喺呢個物料上咧，你都可以慳翻比傳統嘅企業可以慳翻90%嘅材料。咁但係我哋喺打印過程中咧，經常都會遇到啲問題嘅。就我哋之前揾啲打印公司幫你打印嘅時候咧，我哋都會遇到打出嚟嘅 product 可能個底好醜樣啊，個 product 嗰啲拖絲啊，或者邊會發生啲問題啊，或者打嚟偏移。咁同埋有自己都睇到缺料、支撐不足，同埋呢個震動不穩，同埋個平台有高低都會顯示到嗰個 product 有啲參差唔靚啦。咁所以我哋就做咗一個華麗轉身啦，就從呢個求人嘅需求者，咁就變成自己一個開發者。OK， 咁經過呢個 3D 技術嘅打印嘅引入咧，我哋就成功加快咗我哋對呢個燈飾嘅設計同埋開發嘅時間加快咗啦。咁同埋公司咧就達成嗰個目標，可以短期達成嘅，就係開發新產品。咁同時咧，我哋因為都打得多啦，咁都累積咗一啲打印嘅經驗啦。咁所以我哋就自己研發咗我哋嘅3D打印機啦。咁同時咧就為啲客戶可以提供高品質嘅單服務。OK， 咁所以我哋根據自己嘅要求啦，我哋就自主研發咗一個長打印機，係 Zero 系列嘅。係啦，咁我哋同樣喺香港咧都有同一啲單位係香港職訓局、醫管局同埋科技大學都有合作嘅，都係有
我哋啲機都係有交俾佢哋去嘗試打佢哋想要嘅 product，so far 都 OK 啲 feedback 嚇。咁跟住 3D printing 其實對燈飾行業嘅發展同展望係咩咧？咁其實我係未接觸3D 打印行業之前咧，我自己本身都係做啲手工嘅燈製嘅行業，就係用啲木頭啊、藤啊呢啲都係一定係手工編織嘅。咁但係手工編織呢樣嘢咧，一來嗰個所花嘅時間長咗，同埋嗰個創造性嘅新嘅嘢咧，始終係局限於嘅材料啊。咁但係呢樣嘢係3D 打印係俾到我係更加多嘅 idea，可以將個 product 做更加多嘅轉變啊、變化啊嗰啲咁咯。咁我認為依家嘅燈具咧，其實唔係局限於單單一個照明，咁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裝飾品啦。咁佢獨特嘅一個燈具再配合一個環保用嘅 LED 燈咧，其實可以俾人一個好唔同嘅一個視覺享受嘅。咁其實喺 3D printing 咁如何應用喺呢個燈具行業咧？咁喺呢個3D 嘅一個打印技術入邊，其實同啲藝術品可以撮合埋一齊嘅，就好似之前我哋嘅 speaker Stephen 講過啦。咁佢都做過好多呢啲唔同嘅實驗品嘅出嚟啦。咁同啲藝術而衍生一齊。咁倫敦其實有一個設計師叫 Beth Lewis Medium 咧，佢就用咗呢個3D 打印技術，就將世界名畫、人物、風景就加入咗呢個燈罩入邊。咁令到個產品本身咧就有啲藝術嘅元素喺入邊啦。咁所以就會帶出一個新嘅生命嘅。OK， 咁當然前期呢個投入嘅成本時間係高嘅，咁但係研發嗰個費用係非常低嘅，所以嗰啲小型公司啊，同埋嗰啲個人嘅設計師啊，其實都可以獲到好多靈感同埋發展空間。咁點解要應用喺我哋本身個燈具行業咧？咁我覺得就係因為呢個3D 打印技術出現之後咧，可以幫助我哋擺脱目前嘅困境。我哋行業嘅困境，我哋行業嘅困境係佢嗰個生產速度太慢，咁變咗某啲 pass 其實呢個 3D printing 幫我哋製造嘅時候咧，可以經人哋縮短，而且嗰個公差嘅精準度啊係降低嘅。公差率嗰個比較往係降低嘅。咁3D 打印產品咧可以喺幾日幫我哋完成呢樣嘢啦，係我哋可以交俾客戶嘅時候係可以快好多。OK， 咁而且嗰個成品嘅美觀程度咧都唔會差過我哋傳統手做嘅工藝嘅。咁而且製作方面咧係勝於傳統嘅製作方式嘅嗰個成本方面。咁同埋電腦化嗰個過程啦，咁可以包括呢個前期設計同埋製造測試，可以喺幾日內完成交貨，係客人都好滿意嘅。咁同埋由於有足夠嘅時間進行呢個加工啦，咁所以我哋等待成品嘅時間咧就即係等待成品嘅時間就大大減少，而且我哋做出嚟嘅版咧，因為嗰個費用其實唔係好高，咁如果冇牽涉到嗰個出廠嗰個 penalty 啊，咁其實我哋只要送俾啲客，啲客都好開心嘅，啲老闆嗰啲咧，一次過覆晒幾件，即係做10幾廿件俾佢哋部門經理，佢哋好開心。OK， 咁點樣由傳統行業到私人製造咧？咁其實3D 打印唔單止係呢個小批量生產嘅，咁佢嘅另一個強項就可以做私人定製嘅。咁到目前為止啦，我哋呢個手工編織同埋呢個注塑嘅傳統技術咧，都有個局限性喺度嘅。咁就因為佢冇辦法可以為每一個客戶做一個 DIY 嘅想要嘅一個燈款，咁所以咧，我哋就令到嗰啲設計師同埋用家咧都需要 follow 一個標準去做我哋傳統企業做嘅嘢啦，咁但係因為 3D 打印技術出嚟之後咧，咁我就可以好完美地可以吸收客戶嘅 idea， 咁從而咧就快速咁俾到個 product 佢哋啦，咁跟住OK， 咁3D 打印嘅材料咧，其實依家係越嚟越多元化嘅啦，就唔之前咁嘅局限性得嗰幾種材料，咁依家我哋可以有好多選擇性可以做出嚟俾啲客戶啦，咁可以徹底改變嗰個燈飾嘅外觀。咁跟住咧，隨住呢個定製設計不斷增長啦，咁我哋重點咧已經唔係單單放喺呢個 LED 嘅一個低瓦數嘅開發啦，因為啲人以前就想慳電就製咗 LED 燈啦，同埋有啲照明嘅特殊效果啦。咁但係我哋覺得其實照明咧就係一個高質量嘅生活方式，而唔係單單限於生活同埋工作環境嘅。咁呢個方面其實已經改變緊㗎啦。咁好多客人咧就中意做啲人哋冇嘅嘢啦，而3D 技術就可以滿足到佢要求啦。咁根據用戶嘅愛好，我哋可以幫佢設定嗰個花紋啊、顏色啊、大細啊各樣嘢。咁而呢個燈光出嚟嘅效果、情感咧就越嚟重要嘅。OK， 改變咗我哋嘅心。OK，sorry 啊，呢度。
咁呢個其實有個例子嘅，就係、是、嗰個一個中國嘅一個設計師，佢就用咗一個 speed iron 嘅方式，就加入咗呢個中國風嘅元素喺呢個燈度啦。咁呢個燈其實有邊個燈咧，就叫做魚躍龍門啊，係一個傳統嘅寓意。咁呢個燈嘅燈罩就用 3D 技術去造成嘅，跟住再用嗰個電線就掛喺半空，咁令人有一種上海明珠嘅感覺啦。咁跟住呢個 3D 打印嘅設計過程中啦，我哋可以由電腦入邊添加啲文字啊、圖案啊，就令到呢個 product 更加 DIY 可以俾到我哋嘅客人嘅。OK， 咁我哋呢幾款嘅燈咧，其實做出嚟嘅 final 嘅 finishing 咧，其實都唔會比我哋傳統做出嚟差嘅，係啊。咁因為佢嗰個打出嚟嘅時間快，我哋有後期打磨嘅時間都快嘅呢個。咁呢款咧就個設計師就可以玩唔同嘅燈罩啦，因為燈罩嘅大細啊，你都可以係利用呢個 3D 技術就好快速咁完成，包括顏色各樣嘢。咁但係因為我哋傳統嘅工業上咧，如果你想做大批量生產咧，唔同品牌、唔同大細嘅顏色嘅嘢咧，就時間就慢啦嚇。咁3D 打印就可以滿足到我哋要求。OK， 咁跟住落嚟咧，我就同大家就分享呢個視頻啦，就係、是、講述其實今年初喺加拿大嘅橋北呢個地方有一個 Lucy 嘅3D 打印公司，同埋一個 Solid X 嘅公司合作，就完成一個令我自己非常深刻嘅一個 project， 就係佢喺個 hair salon 上高咧就做一個天花裝飾燈嚇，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視頻。就係呢個視頻啦。OK， 好，咁今日我嘅 present 就係分享就係咁多，係，所以就多謝各位。其實大家有咩問題咧，係關於個打印版嘅過程嘅，都可以問我，都可以解答大家。係啊，係啊 ，thank you。Okay, thank you, Harry. Thank you. About his successful to change his company from a traditional metal factory company to a design with 3D printing and building his own 3D printer and selling it, right? Yes. Okay, so just make a very short summary for you guys. Okay. So, any questions from the stage? 你問到嘢想問Harry？ 或者佢有啲同事都喺度，有啲板喺後面嘅。哦，係啊，我後面都有啲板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嘅，係咁，所以陣間放平時都可以睇得到位。係，你好。係。
know you're a startup company, right? Yes. It's a pretty new company in Ah, Hong yeah. Kong. And I want to know, after you started this company in Hong Kong, did you apply for any government funding or did you join any of this startup or entrepreneur kind of group Ah. to benefit or help your company grow? We are still not collaboration with them yet. Yeah, but that's what we plan for because we want to get our 3D printing ready for the end user. So actually, we that's the next step we are going to do. Yeah. Thank you for your Thank you. like presentation. I think Okay. you set a very good example for the Hong Kong Yeah, for the young starter. people, Yeah. young people to pursue their dream Mhm. and then to start their own business. Yes, I yes. think And that's she very is good. where we come from. Okay, thank you. So, if no more questions, or you can raise the questions later and go to see the sample. Thank you, Okay. Harris. Thank you, Charles. Okay. Thank you. So thank you very much. So now we come to the lunch break. So the lunch break start with now and officially end at 12. End at 2 p.m. Sorry, 2 p.m. And we come back 2 p.m. And before you leave, if you cannot consume your time for lunch, you can go down to see our Philippine Center. We have World Guinness Record downstairs, which is the harbor view of Hong Kong printed downstairs, which get a Guinness record just a few weeks ago.